Hello，大家好，又到師傅嘅玄來有因啦，咁就嚟新年咯喎，師傅喺呢度咧就預祝大家最緊要身體健康，仲要橫財就手啊，事事順利啊，合家平安，恭喜恭喜先。咁咧就師傅咧就一年一度嘅12生肖咧，今日就開始同大家分享啦。咁咧你都知啦，平時咧好多玄學家咧都已經一早咧提醒咗大家，講咗好多12生肖裡面明年嘅流年運程俾大家知。咁大家咧已經都略懂一二噶啦，都唔使師傅點樣去提嘅。不過咧有時咧有一啲生肖上咧係因為佢嘅性格嘅問題，如果佢配合咗佢明年嘅流年咧，有啲可能會更加相得益彰，但係有啲咧可能會因為佢嘅脾氣咧就會更加差嘅喎。咁所以師傅咧就負責做呢一個角色啦，就係提醒你哋某一個生肖嘅特質，你哋係應該要點樣去趨吉避凶嘅。咁嗱，我都講一講啦。咁其實咧大家都知嘅啦，咁因為出年係一個丙午年啦，咁係屬於火咯喎，係兩個火喎，兩把火喎。咁咧就屬於叫赤馬啦，亦都係叫做火馬年啦。咁呢隻馬咧就其實真係有啲來勢洶洶啊！佢係即係其實嗱，好似今年咁啦，火蛇啦。咁其實呢條火蛇都有少少惡嘅。咁呢隻馬咧仲更惡喎。咁但係其實屬馬嘅人本身佢嘅特性咧，佢就唔惡嘅。咁但係咧經過今次佢呢一隻火馬咧，赤馬，令到佢咧佢嚟到嘅時候咧，佢已經係唔好辣我啊！我已經係嬲爆爆嗰隻咁嘅。咁所以我哋今年咧喺嗰個火年裏面，喺呢一個火馬年裏面咧，我哋要更加步步為營，好多嘢都要小心。其實有好多水災啊、火災啊嗰啲，可能喺呢個丙午年裏面咧都會發生唔少㗎。咁我哋大家咧，除咗自己要小心啲好多嘢都趨吉避凶之外咧，我哋有一啲某一啲生肖嘅性格咧，譬如平時都係比較火爆啊嗰啲咧，我哋都要收斂一下我哋嘅躁咯喎。咁咧嗱，今年即係呢個丙午年嘅太歲咧所犯嘅。咁大家都知啦，馬值太歲一定係噶啦，當頭太歲一定係值噶啦。咁而鼠咧就係沖太歲嘅，牛咧就係害太歲，而兔咧就係破太歲。咁但係兔仔咧佢個破太歲咧係歲破啫，咁其實佢又唔係真係好差咁解㗎。咁啊當然啦，我哋講翻啦，我哋隻馬啦，佢叫值太歲咧，就即係佢要當值啊 on duty 啊。咁佢咧就新官上場就三把火啊。咁佢本身自己都火光紅紅咁嚟㗎啦，佢再要擺官威咧，咁就更火啦。咁所以點解成日我哋都話要最緊要避忌一下呢一個咁嘅馬年咧？咁啊真係因為佢嘅火氣太重咁解啦。咁我哋大家咧亦都同大家講下啦。咁其實咧財位咧就每一年都唔同嘅。咁而今年咧就最靚嘅財位咧就係呢個東南方同埋東方嘅，因為東南方咧就有呢個九子右弼喺度咧，就幫助到喎。咁所以如果我哋屋企咧嗰度面向住呢個東南方或者東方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東方嗰度有一個八白喺度啦，咁所以咧就令到咧我哋嘅財位咧就更加興旺嘅。咁所以大家咧就喺今年裏面咧嗱，雖然啦太歲咧就年年各自生肖都會犯嘅，冇人犯太歲噶，師傅都會犯太歲噶。咁係咪真係要咁驚咧？咁其實每一年我都係咁講嘅，我哋只係要自己小心啲避忌下就得。唔係話真係要哇驚到好似戰戰兢兢，好驚好驚啊！我要唞下，哎呀，我要行出街我都步步為營，又唔係要咁嘅。咁但係如果我哋俾一啲玄學家或者我哋一啲法科師傅去排列出嚟嘅嘢，提醒大家嘅話咧，嗱，我哋唔使要好信少少啊，咁都對大家好有幫助嘅。咁嗱，好啦，我哋就唔講咁多嘢啦。我哋首先咧就我順住次序咁去講，因為我唔想話因為今年係馬，我就特登去講。咁我哋不嬲咧12生肖都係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咁樣啦。咁所以我就想由頭開始咁樣講啦。咁我哋首先講第一個係咩啊？子啊，即係鼠啊，老鼠。咁老鼠咧今年咧係比較變化比較多嘅。咁但係佢就本身係沖太歲喎，即係咧今年咧就唔好撞隻馬啦，因為隻老鼠仔咧佢都唔係善男信女嚟嘅喎，佢本身嗰個性格跳鼠嘅人咧，本身嘅性格都係有啲倔強，亦都有啲執着㗎。咁佢咧亦都唔係咁容易認輸嘅人嚟㗎。咁所以如果佢一撞到隻馬，萬一佢哋又有瓜葛嘅話咧，可能今年咧嗰個改變啊嗰啲變化咧就會比較多啲啦。咁因為子午本身係相沖啊，咁亦都本身鼠嘅性格咧，因為即係我頭先講啦，又多疑啦，又執着啦咁啦，咁啊遇到變化嘅時候咧，佢個脾氣咧就會更加強嘅。
咁同埋屬鼠嘅人本身咧，亦都佢因為佢有少少優柔寡斷嘅，有陣時做起嘢上嚟咧，佢有啲優柔寡斷，諗下好唔好啦，做唔做好啦，又諗下即係左度右度咁啦。咁但係有陣時咧，佢又火氣猛猛咧，佢又走去衝嘅喎，好衝動啦，做咗先算啦咁樣嘅喎。嗱，如果你喺今年裏面個馬年裏面，你咁樣做咧，嗱就真係點解師傅講咧，同我哋嘅性格係好有關係嘅。如果你今年咧，你係抱住你一向以往嘅衝動性格、暴躁性格、執着性格，你今年咧真係未必咁好過㗎。所以我哋凡事咧一定要收斂下，將自己嘅底線提返高啲。平時我包容人只係得包容30分嘅啫，我今年包容人包容到80分。咁咧對你嚟講咧，今年咧嗰個改變或者個變化咧，可能對你嘅影響冇咁大啦。咁同埋咧，你如果遇事冷靜到咧，咁就好多嘢都會好順利啦。咁啊嗱，不過咧今年咧就有一粒吉星嘅，嗰粒吉星叫唐符。咁嗰粒唐符星咧就即係話代表權力啦。咁只要你咧有權力咧，你就今年咧可能做好多嘢啊，升職加薪啊，或者咧有時做起嘢上嚟咧，人哋都會以你為主啊、為首啊咁樣嘅，咁啊有權力喺度嘅。咁咧同埋咧，既然你有權力，咁啊唐符啦，咁啊亦都代表係朝廷嗰類咁樣啦。咁我哋不如咧今年就着多啲金黃色嘅衫，咁啊助一助自己，令到自己咧就更嗰個權力更大，行出嚟咧就威威食雞啲啦，咁樣就會好啲啦。咁咧就扮下皇帝啦。咁咧你知啦，皇帝咧好多人咧都唔係好敢得罪佢噶嘛。咁你咧着多啲金黃色嘅衫行出嚟，好似覺得自己好似為王咁咧，咁你個自信心爆棚，又收斂咗自己嘅執着脾氣，咁你好多嘢咧都會順好多，好多人就唔敢埋嚟搞你。咁代表嗰啲空星嗰一紮空星咧，佢都會驚。哎呀，哇！呢個人啊好難搞嘅，唔好煩啊，都係唔好搞佢啦咁。咁你真係會順好多嘅。嗱，你哋聽師傅講，師傅冇呃你哋噶。咁咧同埋今年咧是非口舌多咗㗎，咁咧就要去到年尾度啦，你先至即係大約9月10月度咧，你先至會叫做好啲嘅，因為咧。始終咧，我都話啦，子午相沖啊嘛，一撞埋就嗌交啊！好多時咧，同啲同事啊，或者同啲朋友啊，無端端又嗌交反面啊，咁嘅情況。咁你當然啦，一有嘈交，咁就變咗小人啦，口舌是非就會自然嚟噶啦。嗱，如果我哋只要將自己嘅脾氣收斂少少，能夠將呢一啲咁嘅問題可以解決到嘅，我哋何樂而不為呢？係咪？咁所以咧，大家記住鼠年一定要收斂脾氣啦。咁好啦，咁我哋講第2個生肖啦。各位觀眾，如果你哋遇到任何嘅靈異事件，可以向我哋求助，請聯絡我哋啦，54480068揾法靈師姐，或者係56467029揾法語師姐啦。我哋講第2個生肖啦，咁啊講丑啦，丑即係牛啊，咁啊丑午又係傷害嘅喎，咁咧所以牛咧今年就係屬於害太歲啦。咁啊空星咧真係比較多啦。咁屬牛嘅人咧，今年會比較多小人妒忌啦，同埋小人加害都會比較多啲嘅。點解咧？因為其實屬牛嘅人咧就本身咧都係有樂天派，不過佢樂天派之中咧好多嘢咧天跌落嚟當被冚啦，但係佢亦都有少少自己嘅性格脾氣嘅。咁佢所謂叫做牛脾氣啦，咁但係佢係牛脾氣得嚟咧，佢就冇隔夜仇嘅，即係佢嬲完就算。但係呢一刻佢真係你得罪佢咧，佢就噼哩啪啦咁樣鬧咗你一餐。但係佢過後好快冇事噶啦。咁屬牛亦都係一個好大體嘅生肖嚟嘅。咁但係咧，佢因為佢係個人好坦蕩啊，好直言直語嘅，咁所以咧有陣時咧佢得罪咗人自己都唔知㗎。咁但係我頭先都講啦，佢話鬧咪鬧咯，佢覺得你唔妥，佢咪鬧你咯。咁但係佢好快，你同佢道歉，佢又可以冇嘢嘅。咁但係嗰一刻你又可以控制唔到佢嘅喎。咁咧，但係今年咧就適宜低調啲啦。嗱，其實咧今年咧你會發覺一路聽落去咧，你都會覺得師傅咧成日都係叫啲人撳低啲脾氣嘅，因為今年始終係火重啊。如果我哋唔撳脾氣咧，就係好難去控制呢一隻馬，佢唔搞我哋啦。咁所以唯有，我哋保你大，我哋讓你啦，你唔讓我哋，我哋讓你啦咁。咁所以師傅好多時都會喺12生肖裏面咧，都會叫人哋收斂嘅。咁尤其是今年咧隻牛咧，咁其實牛咧有陣時佢做嘢咧，佢就
佢要做咪做咯咁樣，佢就冇乜理人嘅。咁佢想講又講嘅，又好直言好坦蕩嘅。咁好多時咧就會亦都會令到有啲小人唔抵得啊，會妒忌佢啊，或者甚至加害佢嘅。咁但係因為佢自己亦都係一個好坦然嘅人啊，有陣時話你咁肥嘅，我覺得你好肥啊，咦我覺得你醜樣咗，我覺得你老咗，即係佢都會好講嘅，即係好似童年無忌咁樣，即係中意講就講。咁啊導致到咧佢真係得罪人㗎，變咗禍從口出啊！所以今年咧，唔該你收斂起你嘅坦白，你嘅直言直語啊，唔好咁有性格字啦。即係雖然你可能你個心咧，其實屬牛嘅人咧就冇乜歪念嘅，佢可能講一句話，咦，我覺得你好肥喎，越嚟越肥喎咁。其實佢唔係有心去想詆毀你啊，或者佢係特登去串你啊咁樣。其實佢可能覺得佢真係覺得你好似肥咗，不過佢嘅演繹咧就好直率。就話喂，咁樣你越嚟越肥㗎咁樣，即係嗰個演繹嗱，其實凡事多角度睇嘅，每一個人講嘢咧，就係根據嗰句説話，你就可以令到人哋一個可能嬲你，一個可能我覺得你講笑，但係有啲人真係唔知道人哋嗰段當時聽個感覺㗎嘛，咁所以咧你就禍從口出嘅，今年會特別多呢啲咁嘅禍從口出呢啲咁嘅問題，所以自己咧今年收起自己少少嘅坦白，直言直語啦。咁啊，由於今年咧個波動都比較大嘅，咁啊，連啲貴人咧都好忙啊，因為今年係一個比較變化大動嘅年嚟㗎，咁所以咧，連你身邊嘅貴人都忙啊，唔得閒理你啊，咁你就好多嘢都要靠自己啦，靠自己攞翻啲收穫翻嚟啦，咁啊。不過咧，你都好彩有啲大吉星照住你嘅，今年隻牛啊，因為個牛咧本身嘅心地係善良嘅，咁所以咧就得到紫微龍德嗰啲，今年咧都嚟照住你啦，咁咧睇住你。其實咧，就算遇到啲咩變化都好啦，就算小人加害都好啦，其實遇難情長嘅。咁咧就既然有龍德星咧，咁啊名正言順啦，又好似我頭先所講嘅老鼠咁啦，我哋扮下皇帝先啦。既然我哋有龍德星，咁我話著多啲金黃色嘅衫行出嚟，我扮下皇帝咯。咁咧你始終咧嗰啲咁嘅即係嗰啲牛鬼蛇神咧，都唔係夠膽去埋你身嘅，同埋你一身黃氣啊所謂。咁咧嗰個運氣咧，同埋個磁場咧，行出嚟都比較高啲嘅。咁啊，其實金黃色嘅衫唔係難嘅喎。有啲人話：哎呀，師傅，我係男仔嚟嘅喎，着金黃色衫會唔會好唔好睇？其實你可以即係譬如啲雞蛋黃啊，或者一啲好似呢啲桔仔咁樣金黃啊，或者一啲古銅金啊，呢啲咁嘅顏色其實都係屬於皇帝着嘅衫咁樣嘅。咁啊過年啊最好啦，我哋可以着嗰啲唐裝衫，着件金色嘅唐裝衫出嚟，行出嚟成個皇帝咁樣，係咪好威咧？所以今年嘅牛又係要留意自己講嘢，禍從口出就 OK 㗎啦。各位觀眾，如果你哋遇到任何嘅靈異事件，可以向我哋求助，請聯絡我哋啦，54480068揾法靈師姐，或者係56467029揾法語師姐啦。嗱，講第三個生肖啦，屬虎啦喎。嗱，人啊，屬虎啊，今年咧就好壞參半，要到差唔多年中下年啊，下半年先至會比較穩定啲好啲㗎。今年咧就正財好啲嘅，偏財就麻麻地，所以咧如果你返打工啊嗰啲啊，或者做生意嗰啲正財咧，就會比較順利啲嘅。但係如果你諗住打下麻雀啊，去投資下股票啊，或者去澳門玩兩手咧，咁你就唔好望自己真係會好多嗰啲咁嘅得益啊嚇，即係唔好諗住會有好多財路翻到嚟啦。因為今年嘅偏財運麻麻地嘅啫。咁咧同埋咧，對於投資方面咧，你好得意嘅屬虎嘅人咧，就係有一啲性格咧，就係不到黃河心不死，同埋覺得自己係個自信心好強嘅。咁而今年咧，因為個偏財運唔係咁好，咁所以我頭先講話唔好投資啊，唔好買股票啊，或者去澳門賭幾手嗰啲咧，係因為咧唔認輸嘅屬虎嘅人。咁佢係好硬淨嘅生肖嚟嘅，的而且確咧係好剛強嘅屬虎嘅人，亦都本身咧屬虎嘅人咧，佢付出咧佢係會有收穫嗰種嘅。咁但係亦都相對咧一個人咧，梗係有正有負噶啦。咁佢因為佢嘅性格咧就係比較係不到黃河心不死，同埋個自信心強，覺得我做嘅嘢一定 OK 嘅。咁佢一投資落去咧，分分鐘有啲人會瞓身噶嘛，咁可能佢多錢啊，佢有身家，咁佢瞓身嘅喎，咁啊變咗咧就造成分分鐘會負債添嘅，即係冇錢贏仲會負債嘅，咁唔好恃住自己個財運高啊嚇！咁今年咧喺財務上咧真係更加要小心同埋三思啊！
而後行啦。咁咧如果唔係咧，你就係咁樣碰釘，哎呀呢度又輸10萬，嗰度又輸20萬，咁你就大件事啦。咁就算你正財嗰邊揾翻幾多錢翻嚟都好，你都會喺偏財嗰度諗住自己賺到錢嘅，但係都會輸咯。咁啊同埋咧，今年咧亦都會有一啲是非口舌嘅，尤其是咧你啲 partner 啊，你啲伙伴啊，咁就算你係打工都好啦，咁嗰個同你拍開嘅個同事啊，都可能會有少少即係微言啊，或者今年因為屬虎嘅人咧，佢係有少少酷嘅，即係佢又唔係話唔親切，但係個人其實係有義氣嘅，係好人嚟嘅。屬虎嘅人都多數都係好硬朗子啊，就算女人咧，亦都係一個好硬女子咁嘅。咁但係咧，佢有陣時講嘢啊，有啲倔倔地嘅。同埋有啲酷酷地嘅，如果你唔了解佢咧，你會覺得佢咦好似哇靴咁大個鼻咁樣，你有陣時會覺得佢咁噶，啊有時你又會覺得誒好惡嘅老虎乸嚟嘅，可能覺得咁嘅喎。咁如果你哋啲老婆係老虎咧，咁你哋就自己要捉摸性格啦，咁即係知道啊老虎乸發緊脾氣咧，咁你啊讓下佢算啦。如果你同佢鬥鬧咧，鬧唔到嘅。同埋佢哋係有陣時有啲比較係酷酷地咁樣嘅，咁所以咧就自己要小心啲呢一 part 啦。如果唔係好容易咧，明明係好朋友啊或者同事啊好 partner，突然間變咗你嘅小人咁樣啦。咁今年咧好奇怪，你呢個屬虎嘅人咧係一粒吉星都冇，冇任何嘅吉星，只係有啲好細粒嘅吉星，嗰啲係幫唔到啲咩手嘅。咁但係只不過嗰啲咧係可以。即係吉星好過凶星咁解嘅啫，但佢就幫唔到啲咩手嘅。咁咧你就今年咧就要靠自己個命格，你嘅剛強嘅命格嚟頂啊自己。咁健康方面咧，今年咧都會比較多問題㗎。咁尤其是心臟啊、血管嗰啲啊，心臟你都係啊，唔好咧俾佢成日俾人激親啊咁。有陣時有啲嘢。你唔好咩都叉隻手落去咯，即係因為你係強啊嘛，你成日覺得自己係好強啊，自信心強啊，即係你唔好咩都叉個口啊，叉隻腳落去咁樣，咁啊搞到自己激心啊，咁有陣時個心臟自己要留意下咯，或者驗下身啊，嗰啲三高啊嗰啲都要注意㗎，膽固醇高啊嗰啲都要注意㗎，同埋血管啊，即係會有機會啲血壓啊出現問題啊，或者一啲血裡面嘅病痛啊都要小心㗎。咁咧屬虎咧今年咧其實佢咧因為佢好壞參半啊嘛，佢喺12生肖裏面咧佢就應該係大約排第7度，即係又唔係太好，但係又唔係好衰，咁啊中中挺挺咁樣中下咁上下咯。咁所以最緊要都係要點做咧？最緊要就係今年因為冇吉星，咩都靠自己。其實屬虎嘅人好多個都係靠自己嘅，但係佢係靠得到嘅，因為佢強啊嘛，佢好硬淨，佢唔覺得自己跌低咗佢都可以起翻身，好硬淨嘅屬虎嘅人。咁你咧，就今年要點做咧？你就係要親民啲，就唔好咁酷，唔好成日活喺自己嗰個自我世界裏面咧，咁就會減低好多今年嘅流年對你不利嘅嘢噶啦。明唔明白啊？